Hello，大家好。其實冇詞嘅，基本上而家都係答二開。我哋講緊換廁所板。我哋講緊換廁所板，因為 RF 要換廁所板啊嘛，博士自動請纓話幫我哋換。估都估唔到，問你開幾多啫？原來博士識換廁所板，但係你放心，我哋個廁所咧唔係咁容易換嘅。嚇！易換我已經換咗喂，啦。你點解要講啊？陣間佢俾個 quotation 你買錯好廁所板啫貴啊！係嘛？我同你買埋啦。唔使買咗啦，買咗。買咗啦，買唔使你換嘅博士。買咗啦我驚你貴啊！我哋自己搞掂得㗎。我哋自己搞得。我哋呢啲垃圾。唔好講埋啲衰嘢。好啦，喂，博士，你點今明琴日FOMC 啊？做咩口震啊FOMC 我成日都 FOMC。你有冇多個 dot plot 出嚟？哎呀，我頭先諗住俾阿 Steve 唔記得咗添，我為咗你特登揾嘅。係你等我一陣，你講住。你有啲咩 comment 啊？對於鮑威爾嘅表現？有咩表現咩？係啊，佢都係嗰句，佢冇講過啲乜。即係有咩句子或者係字裏行間啊，令到你覺得有啲新奇？佢避談呢個收 QE。嗱，好明顯。等於晏晝12點幾，我哋睇到記者會一樣，所有問題全部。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真係認真問啊，係咪要收咗 QE 先至可以加息嘅咧？通常都係咁。係咪真係一定係個佢而家唔係叫收 QE，佢停 QE，停冇收翻轉頭啊！減慢買債。其實冇乜關係嘅，即係其實可以加咗息先停 QE，或者同步做都得嘅。其實 QE 有咩用都唔清楚。QE 係咪會買低啲息亦都唔知。係。總之周度都係水咯，即係總之周。如果你話俾人聽你一路加息一路減息，咁人哋聽唔明。但係你 QE 唔一定對個息口有個方向性嘅影響。既然唔一定有方向性影響咧，就未必唔可以同時做。喂，但不過上次係做咗減買債先，係咯，即係起碼嗰個叫做寬鬆嘅動作停咗先，然後先至開始收稅咁。我想問，因為呢樣嘢咧，佢咁啱講起咧，佢有我俾咗佢。因為嗱，首先唔係因為咧呢個係伯南克定出嚟㗎嘛，即係講緊呢一個話題嘅時候。你呢個 dot plot 係邊位？呢個唔係做咩？邊次係邊？有乜問題？呢邊呢一個係最新嘅，即係嗰邊呢一個係上個月嘅，係啊，唔係3月嘅。我想話咧，3月係啦。我想話咧，我今日最大嘅觀察咧，就係咧最新嗰個係啦，係啊，我上面嗰個喺頭頂嗰個呢度。我明數到17點，我一開新聞講佢話18個人，係啊，18個人啊，18個人，但係你數下 longer run 嗰度咧係17點嘅，因為上一次再遠啲嗰個咧就真係17個人嘅，多咗一個人啊！今次咧係多咗個人嘅，但係多咗個人咧，佢淨係呢3屆咧2021、22、23咧淨係18點 longer run 嗰度咧佢 copy and paste 上一次嗰個咧就得17點，爭咗1點。點解咧？俾我發現咗聯儲局都錯嘢，聯儲局少咗點。我就係奇怪，我明明數到17點，點解新聞報18點嘅？你好得意啊！香港冇人，你數唔數到？喂，所有人都冇人數喎。冇人會數咯，我諗。唔係要數嘅，因為你要數下有幾多個人，你先知個 median 喺邊度啊嘛？你明唔明啊？你有冇數到？係爭點嘅嗰度係。係喎，18喎。一度係18，一度17噶嘛？係咪有個冇去開會咧？上次？唔係，你同一時間你 express 嗰個 views，咁你2021、22、23同 long run 你都 express 噶嘛？今次就今次，上次係爭點咧？係喎，longer run 係爭點㗎，爭點㗎。呢一度係17㗎，呢啲炸就18㗎。係啊，唔係有一個，唔係你成堆打橫我就唔數佢啦。但係譬如話你散晒嗰啲，你譬如17個，中位就9啊嘛，我要數下第9點嘅邊個位，我先知 median 噶嘛。係啊。咁我就數完之後發覺唔多妥。可唔可以？好堅喎，因為冇人會質疑聯儲局嘅聲明同埋嗰啲點點喎。絕對啦，即係睇噶嘛。會唔會係有人投一邊又唔投一邊咁樣？唔係啦，唔得噶嗬。唔係你同一時間你表達你對今明後同長線嘅睇法噶嘛。係。你同一個人係有一點就代表一個人噶嘛。所以你每一屆每個年份都有咁多點噶嘛。嗱，上次係少一個人嘅，今次係多咗個人冇問題啊。但係你今次多咗個人，你嗰個 long run 都應該多翻一個人啦。唔記得多翻點。哦，咁嗰個人究竟喺邊咧？嗰點係留印啦。我後尾再去聯儲局再攞一次睇佢會更正一下，原來冇嘅。可能佢都唔發現。唔係呢啲可能 inbox 俾華爾街日報咧個回應會快啲啊。
我而家嘅報會快啲。我冇俾佢。我今晚試下先，睇下會唔會復我。好嘛 ？Red 假 ，OK 喎，係喎，對 Red 假名言 ，Red 假咩嚟㗎？咩嚟？嗱都係咁啦，嗱，因為今日咧晏晝都有，譬如你啲即係外匯嗰啲有啲行家啊、有啲經濟師啊嗰啲喺度話啊，鮑威爾今次嗰啲言論有冇改變到咧？即係首先，你唔好收埋佢先，我仲未睇完。嗱，佢今次提咧個通脹咧，嗱雖然上次我哋咪討論嘅，佢話短暫咧，我哋唔知佢短暫時間係幾多。嗱，你出翻個 projection 啦 ，summary of economic projections。咩啊？冇，你去聯儲局嗰個網頁啦。我揾俾你。阿 Steve 而家好無助。咁你講住先，唔係我想講埋我個句子先。咁今次鮑威爾話通脹可能會比預期更高、更持久。咁大家喺度話啦，喂你你去開個網頁啫㗎 ，Federal Reserve.gov。佢話你啲傳媒有冇譯錯嘢㗎？即係咪有轉到口風啊？但係我哋要諗清楚，佢其實一路都冇講過佢講緊嘅短暫係有幾長，所以今次唔涉及改口風。我對住嚟講咯。我覺得鮑威爾其實今次我覺得聯儲局會議咧係金融海嘯之後咧最重要嘅一次嚟嘅，因為呢啲好明顯嘅轉折位。但係鮑威爾都講到咁樣咧，我對佢真係非常之失望。我覺得真係直頭可以執笠嘅呢條友。我琴日見住阿鮑威爾，佢邊個執笠啊？阿鮑威爾冇得執笠個。我以為講係報紙。唔係呢個報紙唔使執笠嘅而家。啊邊度？係取締㗎嘛，我知。咩啊？你去門口嗰度啊！你唔好直連入一通啊！去門口嗰度，係。咩叫門口嗰度？即係網頁。呢個唔係網頁咯。咩啊？頭先嗰邊有咁多嘢㗎？呢個咪冇後邊嗰堆嘢㗎嘛？好 OK， 我哋個節目買埋廣告先。嗱，呢度咪你有冇喐？呢個咪咯，開個 PDF 係啊，就係呢個。你等我啊！你可唔可以講住先啊？講住先啦，博士你有冇失望咧？對鮑威爾呢個人？冇啊 ，OK 喎。我覺得直頭同幾年前歐洲央行嗰個德拉吉啊一樣廢。點解？我覺得德拉吉廢啲喎。德拉吉勁廢啦，呢啲冇得傾㗎啦。落去。佢好緊張，好在意。擘大嗰個表，係。再大啲，大少少啲。你想睇通脹定睇 GDP 啊？再大啲咁多，係好。呢度咧，嗱你話個通脹咧係抹高咗啊？你指啊？喺邊度？你就手啲。呢個通脹咧，今次咧佢咪PCE inflation 第三個 PCE 嗱，唔好再問 CPI 同 PCE 係啦呢度 PCE PCE 咁佢咪擺到去3.4咁嘛，由2.4變咗3.4。係，但係咧你指嗰啲，係啊呢個係啱2.4啱你中晒2.4至3.4，但係咧，但係咧，唔該，但係因為你呢個係講緊今年嘛，今年過咗一半啦，其實意義唔係好大，所以應該要睇出年㗎。OK，出年嗰個佢實在冇乜喐。2.0去到2.1啫嘛。嚇，根本做唔到。後年直頭唔喐添。唔係2.1嗱。佢做係做唔到，但係佢個睇法係冇，佢對通脹嘅説法咧咁講冇變，係冇變嘅，即係官式嘅説法佢講出嚟，佢心諗另一樣嘢啦，就係佢講出嚟係冇變嘅。佢對就業嘅睇法個 unemployment rate 咧3.9定3.8，其實都係冇乜點變。係個 GDP 就淨係冇喐，所以咧其實一個正路嘅理解咧，就係你睇出年，係冚唪唥嘢都冇喐。係啦，咁佢睇咁長，次次都錯嘅，講真。所以人咪將個焦點擺今年上調得嘅。佢冇喐咧，就即係話佢對經濟嘅判斷，中長嚟講，要出年或以後咧係冇變。咁佢言下之意，咪而家呢個通脹係短暫嘅咯，即係2021嘅事咯。高通脹係2022咧，就應該係翻去，即係佢個短暫嘅意思咧，就係2021。因為你現在呢個 table 咧，你睇下下邊嘅注腳個 footnote 嗰度咧，有寫得好清楚嘅，係講明係今年第4季。嗰堆嘢你自己得閒慢慢睇下啦。如果唔識英文咧，就 Google Translate 咁樣譯翻中文。OK， 係有寫清楚係年尾嘅，講得好清楚嘅。所以咧，佢而家呢個通脹高嘅意思係去到年尾。個問題就係啦，我嘅最終問題，因為鮑威爾真係廢中之巔嚟嘅而家。
即係咁嘅形勢之下，即係佢廢到癲啊！係啊，廢到癲，或者癲到廢都得。即係咁嘅情況之下咧，大擺到明個 inflation，你都好難打到落去。你唔 adjust 下咧，正如阿博士咁講，2022你係咁擺位，2023你對個 PCE 都係咁擺位嘅話咧，就好似有少少喂，下年嘅嘢下年先算啦。嚟緊我個解釋就係呢個短暫嘅啫。inflation 係短暫嘅。但係佢呢個係一個 communication 嚟嘅。如果佢話俾你知出年都係3.4，唔係2.1嘅話，你啲嘢即刻行。佢而家問題就係想唔想你啲嘢即刻行，定係到時先行啊嘛？佢想你10年息即刻飆上2厘，定係遲少少先飆上2厘？佢就透過呢一個 table 話俾你知。而同時咧，佢都擺到明，你出年睇2.1，後年都睇2.1，即係話俾你知已經 over 咗聯儲局個目標水平。係，其實就係俾個 message 你係，喂，我哋嚟㗎咯喎，準備收水同埋出年加息。2.1就唔算係 over 嘅，佢哋一般個 implicit 嗰個係1.5至2.4，即係都係4.5入嘅。as long as你1.5至2.4，佢都算係 within the range。咁但係阿廖堅講得啱，即係你譬如話你而家都3.4，今年睇年底3.4，年底3.4係 fair 嘅，因為你而家 PC 係低少少啦，你等佢 shoot 上去4.5、5.6咁樣啦。by 第四季應該係會低翻啲嘅，咁可能真係去到3.4嗰啲位。咁但係出年會唔會咁順攤瀡翻落去咧？係咯，到時先算。如果你而家肯加息、肯收水，通脹預期肯受控就係。但係而家通脹預期咧就受唔受控之間啲嘢上緊去，幾個通脹預期嘅指標咧直鏟上去，未有好明顯停嘅跡象。係咯，係咯。而家1年期個通脹預期係4樓上啊嘛，4%嘛。其實有幾個嘅。係嘛？聯儲局自己有，聯儲局有一個，會議局有一個，market 有一個，Su 有一個。起碼我見到有4個。喂，嗰陣時你通脹預期都可以買美股喎。係啊。係啦。但係你嗰陣時教我話 break even rate 嗰個通脹預期唔即係冇個指標性嘛？咁你係會睇邊個覺得近檔啲啊？睇以前嘅分析咧就話 SPF。嗰個會 SPF 即係咩 ？Survey of Professional Forecasters。OK。咁咧呢個咁嘅 organisation 咧，佢哋會貴做一次個通脹預期嘅調查。咁耐一次。除咗美國度都會做。咁好無效。所以咪 Su 嗰啲咪 ZEW 啊，咁1個月一次咯。係咯。Conference Board 嗰啲1個月一次咯。聯儲局而家就1季一次咯。佢預咗話其實即係呢個啫嘛，即係呢個嚟嘅。咁唔怪得冇人 call 啦，嗰啲滯後到咁，所以上 Bloomberg 咁market 嗰個算數咯 ，market 嗰個發咯，係啊，發咯，唔係好準。嗰個用嚟逼聯儲局做嘢咪啱晒咯，即係如果你鮑威爾係睇嗰個咧，喂呢個聯儲局出嚟係逼自己唔做嘢啫嘛。唔係而家係聯儲局逼自己唔做嘢，其實係啲銀行嗰啲高層大班係逼佢做嘢。係咯，喂你好識做高啲息。係咯，咁佢係都唔加，咁好老尷咁樣。琴日講你出咗呢個表啦，呢個老尷，尷尬，你唔識呢啲嘅，好老尷老，即係咧好老練地尷尬。係咪真係咁解㗎？我估啦，我又唔覺得佢尷尬喎。唔係你咁樣，你講咩？咩2023年前加2次息啫？突然間有講嘢嘅，係咯，咁恐怖呢個點？佢自己你咁嘅 forecast，你冇理由講2023年加2次息嘅喎。你翻嚟 dot plot，所以而家咪褪前咗咯。褪咩前啫？你係唔需要加，直頭要減點啊，大佬啊！你去到2023，你拉落去有㗎啦。咁佢通脹2.1係有藉口加㗎嘛？係咪？佢有藉口，佢做定先。我覺得唔係藉口啊。呢個咧。其實咧，佢係喐嗰啲嘢，嗰啲點咧，每一次咧都係而家向近嗰個方向褪前咗。上一次咧，姚堅個頭頂嗰度咧，即係2022嗰度。係呢個係得 Super Mario 得4條友係睇加息嘅啫嘛。而家係7個啊嘛。係啊。咁你難保佢咧？你做乜鬼啊？佢自己。你難保佢咧，難保佢下一次咧，即係你見到啲通脹再高啲咧，再褪早啲。喂，頭先我見到網友咧有個解答咧，點解17同18個點咧？係咪嗰度有一點咧係點都好高啊？所以個表係出唔到，不如10厘咁樣。點會啊？唔係人嚟㗎啦！如果講10厘，玩嘢唔係你。如果你係點10厘，佢都 show 埋出嚟嘅條。係啊。即係佢高到費事 show 啦。
因為按 scale 嘅話咧，可能呢啲佢好低。唔啊，你 plot chart 你可以有個嗰個雷公嗰個。OK，斬斷佢咁，你 show 埋可以噶嘛？都係。嗰陣時啊，佢真係。佢個 copy and paste 漏咗啊！真係好搞笑喎呢個。男主角好少咁蝦碌，又有嘢錯俾人捉到嘅。係咯。唔得，我覺得試過你次次都數㗎嘛？應該。佢次次都數人頭嘅。係咯，係嘛？你冇試過數到有？我又唔會特登咁樣去夾佢又冇錯，但係我一數就數咗最右邊嗰個，咁我睇新聞就話18，跟住我就17，我話唔通我老花數錯咗，數嚟數去都17喎，數下隔離已經18。叫晒全屋啲人，叫晒全屋人數，阿女幫手數，阿弟幫手數，工人姐姐幫手數咁樣。冇啦，我覺得今次出埋呢個 FOMC 咧，已經斷定咗我睇聯儲局係廢咗啦。你睇得廢定係佢廢咗啊？佢廢咗，佢真係廢咗。啊唔係啊，而家第一啲人都唔廢啦。嗱，咁問題係佢而家仲即係揸住嗰支旗啊嘛，究竟幾時開口噏咁樣？大家就賭緊啦。咁唔少大行咧，過去2個禮拜係不停做市場調查嘅。咁我見美銀最新有一個咧，就係話估最大機會8月 Jackson Hole 係啦，咁就會公佈先話收水，減少買債，跟住有機會出年加息。第二多人講就係呢個調查係9月議息前嘅調查嚟嘅。係啊，6月頭咯。但係我諗佢而家你再問佢，佢可能會改嘅。會改啊？佢哋普遍都睇得比較遲嘅啲嘢。但係而家你呢個 dot plot 咧，琴晚出嚟嚇一嚇個 market 咧，即係實際上個睇法唔係嗰班大行所講咁遲。嗰啲大行你問啲分析員，佢梗係想個市升，唔想佢跌，一路唔加，睇到好似。但係個通脹咁樣殺埋嚟，佢都唔等得太耐。今朝咧收到啲大行就 first read 啦，通常佢哋一睇完之後都會有幾行字噶嘛，都暫時唔敢喐住喎，即係都係依然估8月9月暗示，跟住年底開始收水，跟住出年上半年加息。唔等得咁耐。等唔到咁耐。我諗係7月8月暗示，9月要宣佈。咁快啊！9月要宣佈，我都係10月要開始做。我不嬲都估加息就係年底或者下年年頭。所以我問個問題就係宣佈減買債。宣佈先。係咪要停咗 QE 先至可以加息啫嘛？呢個伯南克搞出嚟㗎嘛？就係咪一定要係必定要堅守嘅一個道理啫？如果真係5月、5、6月、6、7月、7咁就未必喎。佢未完成個 sentence。5月、6月就7。唔係佢頭先計緊數。如果4月、4、5月、5、6月、6、7月、7、7月7，咁就未必得喎。咁啊真係等唔到出年喎。哇！咁真係打到嚟喎。我覺得你早打到嚟好過遲打到嚟。你美國咁嘅情況隨時拉着過熱嘅經濟。喂，其實最有參考性係咪2013年伯南克個轉？即係伯南克係2013年嘅5、6月嗰啲位講嘅。然後2014年就開始做。其實2013、4都唔係好具爭，2015年尾先加息嘅。係啊，所以咪話你淨係 tapering 都做咗成年幾，跟住先加到息咯。咁但係今次會咁快？我諗佢要半年到1、2季都要停晒。我記得 QE1 停晒應該係3至6個月度嘅事。但係唔掂啊嘛，之後冧檔啲嘢，跟住佢好快又咁唔同。你 QE1 咧係一個信貸嘅危機之後嘅收水。你而家唔係信貸危機，唔係 demand shock，係 supply shock。係而家所有嘢咧係正常化得好快。你上一次失業率由10跌落嚟。係跌咗好長時間先跌翻落去4。但係今次好快。你而家由14跌落去5.8，幾耐啊？冇幾耐啫喎。係啊，幾個月啫喎。以阿鮑威爾、伯南克啊、鮑威爾咁嘅領導才能，隨時美國經濟突然之間過熱翻唔到轉頭。我再加埋拜登。唔係，但係你相信我啊，其實佢個心係鷹嘅。梗係鷹啦，咪鷹你咪鷹咯。你全球得 top one 嘅財長，top one 冇人高過佢啦。唔係財長係呢個行長係 top one 㗎啦，你都唔敢去整隻鷹出嚟，你都係扮教喺度閃閃縮縮，你啲咪契弟。就係因為佢最大，佢先至驚影響重大啊嘛。你不嬲佢都係影響人㗎啦。哇！佢驚啲利率突然間爆升上去嗰陣時，美債又多呢啲路，咁有好多嘢要諗。我覺得佢係想撚到問先至話俾你聽。如果你從其他嗰啲央行嘅行動，譬如1個2個都開始縮緊買債，甚至有啲加緊息咧，啲央行應該係夾過嘅。
美國應該係知嘅，而其他央行應該係知道美國會點做。因為個路線圖係知嘅應該。但呢出戲嚟嘅，係啊，你哋啲散仔一個二個講咗先，跟住佢哋都知道話你哋講咗先，應該到最後美國都要噶啦。所以我哋做咧，到時候影響性係最大。但係而家咧，又因為美國經濟咧就比其他地方好，通脹亦都比其他地方高，逼佢做。但係你而家咁遲都唔講，咁遲都唔做，就係呢個問題。喺劇本創作嗰方面，今朝我已經諗咗。點啊？而家個問題就喺通脹嗰度啫嘛。通脹嚟緊咧，一定會加劇。你點會下年去到2%一個 CPI？冇 PCE 冇可能。咁唯一因為你油價而家升咗上72噶啦，你喐下75噶啦，唔覺80噶啦。咁跟住諗下，如果油價去到80，或者之前或者之後，就係譬如係嗰啲疫情係受控啦，美國疫情受控，唔好話全世界啦，淨係美國同埋加拿大個邊境開翻。啲車縫縫聲，個油價再飆上去，你嗰啲通脹你冇得控嘅，所以我個劇本就係咧，阿鮑威爾點咪廢柴咧？會唔會就等緊阿拜登同阿普京傾好？有咩傾啫？佢哋傾油價，喂，俾我懟翻呢個油價，懟翻去60啊，大佬！我覺得呢個可能都機會都大。哇！普京肯俾佢個油價懟翻60？喂，咁啊，你 sell 大家睇 page 我哋因為啱啱講完油價，係咩？好多個圖，所以我諗緊呢樣嘢啫。咁當然普京就話：喂，我成個俄羅斯窮咗咁多年，我靠而家啲油出糧啊，大佬。咁可能即係有後邊有啲嘢，有啲着數喺經濟上面嘅好處俾翻佢咯。我覺得嚟緊咧，可能過咗半年到啦，俄羅斯會入翻去 G7嘅。你行咩啫？我入過嘅，俾人克里米亞幾年前踢走啫嘛。咁而家可能會俾佢入翻去。咁但係仲有伊朗單嘢未搞咧？好多嘢喎呢度。伊朗講油價，佢呢度聯俄抗中，好麻煩啊！而家聯俄抗中，我諗俄羅斯個角色，我覺得拜登比阿普京嘅角色好簡單，花生。嗱，嚟緊我一年兩年，你見到你乜都當睇唔到嚇。總之我俾你入翻G8，你啊嘻哈哈。總之咧出邊嗰啲你當睇唔到就算啦。我諗係咁樣。所以油價有機會咧，即係會慢慢咁樣跌翻。你同唔同意盯住個油價嚟做？但係你如果 please 普京，唔係應該俾佢升嘅。咪俾第二樣嘢佢啊！即係油價嚟咩佢都可以。都話G7咯，就咁咋？人哋好稀罕咩？都罕㗎。係啊，都稀㗎，又稀又罕㗎。佢個樣我唔知佢有幾稀罕。唔係喺經濟上邊咧，就未必話好稀罕，但係。俄羅斯嘅強項係咩？係窮慣啊嘛，強項嚟㗎。負油價都見過啦。因為如果你俾翻佢入去 G7嘅話，變翻 G8嘅話咧，阿普京係贏咗，因為佢嗰日當日踢佢出嚟就係因為克里米亞啊嘛。而家俾翻你入去啦，即係話克里米亞咧你都冇錯嘅，當日都 OK 啦，咁你入翻嚟啦咁樣。咁克里米亞係成個俄羅斯嘅民族性嚟㗎嘛。咁所以，我個民族主義啱嘅，我個民族性咧係啱嘅，所以我收翻克里米亞。你嗰日我收翻克里米亞，你踢我走咧，我唔理你啦，我唔要啦。咁你而家俾我入翻去咧，即係話我當日做嗰個入侵克里米亞咧，係你都認翻啦。幾年之後咧，你都認同啦。好啦，咁我就撳個油價俾你啦。我估係咁嘅劇本，我估拜登同埋普京係講呢啲。不過我覺得有時，如果唔係仲有咩講？杜生 comment 係咯，係嘛？呢啲國際形勢嘅嘢同埋，唔係因為你個劇本太多想像嘅內容咧。係啊，咁唔係點啫？最好想呢啲啊，你又冇答案嘅。要諗呢啲噶嘛？不過事實擺在眼前咧，美國都要收拾呢一個通脹殘局嘅，因為咧美國啲企業嗰啲成本其實同中國一樣咧，都係夾到啲 margin 咧死下。有啊！嗱，最新5月嗰啲咩出口價格創歷史新高啦，出入口其實嗰啲價格指數都係爆升嘅，咁變咗我諗佢維護住嘅經濟各樣其實係需要學 KC 話齋係早啲做嘢嘅。一早要做。做樓價咧，哇升到啊！其實我都話啦，係金融海嘯之後，今次嘅 FOMC 係一個好重要嘅。咁你咁重要嘅關節位咧，俾嗰條咁嘅廢柴鮑威爾搞到咧，即係好似當冇事發生咁樣咁樣，好似乜都冇。唔係喎，好多人話尋日嗰份嘢係轉捩點，係即係咁多年 QE 即係 Covid 之後大水漫灌之後嘅第一份好緊要。好緊要嘅其實。你俾我唔會咁講，我諗佢收水會比市場想象快，我覺得要快好多。要。
收完你先睇個環境先至咁加息。咁你覺得啲資產價格開始反映呢樣嘢未咧？因為之前譬如我哋咪一路講通脹啲數字有幾勁，我相信有啲新興市場會出現危機，係嘛？包括中國。係，我都非常同意。咁首先我美金劇本都係寫到呢度，要肯行多啲。之後未諗到，唔敢寫。唔係之後未諗到，唔係之後要跟住要做呢個節目要送審。而家俾少少時間你諗啊，我俾5分鐘你諗。我要自由審查咗先。審查俾邊個審查？自我審查咗先。你自我審查？係。唔係而家劇本要送審。呢度唔俾自我審查喎。咩？劇本要送審㗎嘛？送俾邊個？唔係送審，劇本唔使送審，你拍咗先。你拍完之後唔播得咧，咁你咪燒咗佢咯。唔係你而家講咗出嚟先啦，如果唔得嘅 cut 咗啫。未啊，未度到啊！你而家講咗出嚟就拉咗先。估啫，估下都唔得，估唔到喎，估唔到喎，涉嫌喎。企圖啊！唔係我你想問冷靜啲，即係琴日嗰個嘅10年債息個市場係咪又係表現得過分地冷靜咧？都唔算喎。佢1.5幾啫喎。唔係你啱抽咗個裂口位。你1.4幾上1.5幾㗎咯喎。裂口位嚟咯。你唔好咁激得唔得啊？唔好誇張啊！我見個市悶悶地諗住激啲。喂，但係博士，我反而留意唔係個10年息喎，我睇埋嗰啲2年、5年嗰啲咧都行嘅喎，即係尋晚行得急嘅，係咪先反映個市場真相信呢樣嘢啦？即係嗰啲短息先抽咧？佢本嚟應承咗3年加息㗎嘛，呢個 dot plot 即係反咗口啦，簡單講。係啊。反咗口，你嗰啲加息嘅預期要喐㗎啦。就算2年唔喐，5年嗰啲中間啲都要喐啦。係咯。所以阿博士話信個債市啊嘛，如果連啲短息都抽，你個電話咪壞咗嘅？壞咗，我可唔可以出公數買個部啊？佢突然間自己喺度，佢自己開翻把聲，自己開聲，我冇撳。嚇死我真係！唔係你攞個膠紙遮住嗰個。嚇！講嘢或者黐住呢度。冇錯。你問下鮑威爾。唔係你哋嗰啲，如果有啲屋企有啲會發聲嘅，啲譬如玩具嗰啲嘈嗰陣咧，搣塊膠紙黐住佢，咁就正。佢好有經驗，日黐晒屋企啲玩具。總之嗱，我個概括我琴日睇個 FOMC 先，就係咧過分廢柴，個市場咧過分冷靜，隨時出事呢啲咁嘅事。其實又唔係話好冷靜，不過唔激烈咯。一個前奏咁啊，有少少係。你可以咁講。即係嚟㗎啦，前奏咁啊。係啦，即係隨時會有大單嘢嚇，大家睇路啊。例如未作到啊，有未作到？未度到啊。咁逐樣講啦，美金、黃金有講咗啦，個市又要分恒指，唔係美股。美金個前途，今日人民幣已經話俾你聽啦，要升啊！人民幣即刻跌啦。係啊。人民幣個激烈嘅程度係激烈過琴晚嘅美國嘅美金。6.4，好激烈咩？喂，幾個月以嚟第一次最大嘅跌幅啦，人民幣。係咩？係啊。咁因為美金係成年以嚟最大升幅嘛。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即係人民幣都好似鮑威爾就幫緊我哋中國央行打工咁樣，佢係好激嘅喎，中國嗰啲睇法啊，或者係個預測嗰啲改變啊，就激好多嘅喎。博士跟住美金其實冇乜所謂嘅，佢而家又唔俾錢走，咁你人民幣貶值，嗰啲錢又唔容易走。天下為中，咁佢出口又越嚟越少。咁你冇乜影響嘅。當你同外界已經慢慢斷絕來往嘅時候。耶倫咁講啊嘛，耶倫都咁講噶嘛。唔係咁，因為唔係。咁你慢慢斷住來往嘅時候，其實實際上你個匯價係冇乜意思嘅，都冇 flow 嘅匯價有咩關係啫？你唔好話晒耶倫先啦，耶倫係唔覺意人哋喺度講起有啲國家唔跟15% 嘅稅率，咁佢突然間影射咗一下啫。咁當然大家佢話唔講邊個國家嘛，幾正嘅耶倫。一定唔係講中國啦。好正嘅耶倫。你又知？一陣間話俾你聽。我點知啊？講邊個？下節答半啊，係下節啦。免責聲明 ：Rega Finance 竭力提供準確資訊，為不保證絕對無誤。資訊如有錯漏而令閣下蒙受損失，不論公司是否與侵權行為、訂立契約或其他方面有關，本公司概不負責。同時 ，Rega Finance 所提供之投資分析技巧與建議，只可作為參考之用，並不構成要約、招攬、邀請、誘使。任何不論種類或形式之申述或訂立任何建議及推薦，讀者務請運用個人獨立思考能力，自行作出投資決定，
如因相關建議招致損失，概與 Rega Finance 主持、嘉賓、編輯及記者無關。同時 Rega Finance 所有節目或資訊相關內容屬作者個人意見，並不代表 Rega Finance 立場。